其實呢個都係俾我哋弟兄姊妹好緊要嘅一個提醒，係咪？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嘅，即係教會做到好興旺嘅時候，bling bling好多人嚟咁我哋就會繼續咁樣去啦。咁我覺得係因為係咁啦咁。但係好多時候我諗呢啲嘅位嘅裏面，我哋就更加需要翻去神面前去等候，係咪咁咧？呢條路係咪繼續咁樣行咧？因為我哋要清楚上帝嘅心意係點樣嚇。嗱，其實如果佢作為一個人咧，耶穌應該好開心，咁多人跟隨佢，做嘢咁有果效，係咪啊？但係耶穌祈禱完之後咧，知道唔係神嘅心意，原來要去到一個從呢個好熱鬧、俾人跟隨、好 popular 嘅呢個咁樣嘅路裏面，去翻一條好寂靜、偏僻、冇人知識你嘅路，其實非常之難，係咪？覺得好簡單，唔好覺得簡單，因為大家唔好以為耶穌即係耶穌其實都係一個人，所以佢同樣都有好多軟弱。大家見到佢拆西馬利園嗰時候嗰種驚，其實佢都係有軟弱嘅。我覺得大家都覺得其實佢繼續去俾人認識，俾人追隨。我諗都係佢人一個好自然嘅傾向。但係當佢祈完咗之後咧，佢知道上帝唔要佢做一樣嘢，佢就決定即刻放低呢一個追逐呢個嘅被歡迎呢一條嘅路，走上一條咧寂靜冇人識嘅路，但係神嘅心意。好，我覺得真係你知唔知一啲都唔容易，一啲都唔容易。佢首先咧係有呢個心志去揾上帝嘅心意，然後明白神心意之後咧，即刻放低一啲人眼中睇嚟好好嘅嘢。可能好多人都覺得好傻嘅，點解咁啊？你點解做埋啲咁嘅傻？你做到咁喺做生意做到咁大，你放低晒去讀神學院傳道，冇搞錯啊！大概係咁樣嘅心情，上帝，但係好快嘅耶穌就順服